你到時你幫我裝翻落去咯。係啦係啦。因為我仲有3個係未整得晒。我要裝落。你而且你呢裏面你都要刮。我度都要整㗎。係，嗰裏面太多舊嗰啲你唔使。噴水上去喎。係啦，你主板喺呢個位置。係啦。呢個位置怕水。明白。如果你真係要噴水咧，你就掹咗個插頭位先噴。噴完之後嘅話咧，係啦，你只要洗呢裏面就唔怕嘅。係啦。盡量攞個鏟咧，係啦，最好就攞個鏟啦，就唔使話用嗰個蒸嚟噴啦。係啦，講鏟乾淨係，跟住就照係裝翻去嗰個箍你知啦，插翻2個膠箍緊佢，跟住墊翻上去，跟住鎖翻幾粒螺絲，3粒螺絲，係啦。只要係呢個耳裝咗上去之後咧，佢就有個螺絲仔咧，係啦鎖緊佢。鎖緊之後咧，你要咁樣轉一轉落，睇下順唔順先。如果順咧，之後喺度轉出嚟要乜格咁啊代表順嘅。係啦，如果有格，如果你可能裝反咗，又或者裝高低不平嘅咗，係啦，所以就插咗落嚟叫洗過。呢個位置嘅話有波珠嘅話，最好喺呢個位置噴少少波珠落去。係，因為噴少少落個摩打度，個摩打都襟玩。呢啲進口摩打嚟就好貴嘅，呢摩打係嘛？咁呢個就係遙控嚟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就係都係冇乜嘢嘅嗱，開燈、閂燈都係同一個掣，係啦。大風、關，即係你開邊個撳邊個掣開，就撳邊個掣閂，係啦。呢個你自己中意。係啦，你仲要到時攞啲膠紙黐喺度又得，轉2個窿，冇間都得。